大家冇發現呢？40歲前用同一支粉底化出嚟係好靚嘅，但40歲後呢，就發現越搽越乾，越嚟越多皺紋。跟住你可能就會發現覺得呢支粉底唔適合自己，唔夠好啦。可能你只需要改變一下你嘅化妝方法，就可以用得返呢支粉底。今日我會用我46歲嘅皮膚真人示範呢3個化底妝嘅重要技巧。如果大家第一次嚟到呢個頻道，大家好，我係 Coco， 我係一位化妝師，主要係幫助40+嘅女性揾到適合自己嘅化妝方法。呢個系列叫做40+逆齡改造計劃，每一集都會解決一個熟齡女性經常化妝嘅時候遇到嘅問題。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步一步咁學識一個合適自己化妝嘅方法，記得讚好、訂閱同 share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。第一個錯誤咧就係做唔夠保濕就直接上妝。好多時啲人都會不停咁換粉底，覺得我買咗呢個粉底翻嚟，覺得好似又唔啱喎，太乾喎，又要再換過另外一隻，不斷咁樣換呢。其實有時咧，大家都可以諗下，會唔會係喺妝前嘅時候，我哋做唔夠保濕呢？咁其實做唔夠保濕咧，都會令到你後續搽嘅化妝品啦，都會比較乾啲嘅。咁所以可能前邊做好咗之後咧，後邊咧就唔使不斷喺度換粉底啦。話說咧，我之前就買咗個foundation cushion 啦。我第一次用佢嘅時候咧，我的而且確覺得好似有啲乾喎。同埋咧，我搽咗呢個粉底之後啦，跟住大概隔咗7-8個鐘啦，咁佢開始咧就已經係浮粉之餘咧，仲要係有啲卡粉嘅。因為我之前搽其他嘅牌子可能冇呢個情況，咁我就會覺得呢一個 foundation cushion 好似都唔係咁理想喎，有啲想放棄佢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前邊嘅步驟做好咗之後咧，發現咦，其實原來都 OK 喎。咁所以好多時咧就係你可能改變一下你嗰個護膚嘅手法啦，或者上粉底嘅手法咧，都會拯救到呢一個粉底嘅。平時咧，大家洗完面咧就可以拍 toner 啦，跟住或者係噴一啲保濕水去塊面上面嘅。咁我今次亦都係啦，會用一個保濕水啦 ，NAPC 嘅保濕水噴上塊面。咁其實咧可以噴多啲都冇所謂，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水質啦，咁變咗唔會話令到個皮膚好黏或者好厚嘅。咁所以你都要睇翻個質地啦。如果佢係太厚太黏嘅話咧，可能個層數就唔可以太多咯。咁而我而家呢一個保濕水咧係真係水嘅質地嚟嘅，所以咧噴多2-3層都唔會影響我皮膚嘅黏度太高嘅。因為有時咧，如果個皮膚黏度太高之後上粉底嘅話咧，有機會有卡粉嘅情況出現。做好保濕水嗰部分之後咧，我就會搽翻一個精華啦，都係以保濕為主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而家近排都有用緊2款嘅精華啦。咁例如呢一種嘅，佢擠出嚟咧就係會黏度相對高少少嘅，但佢又唔會話令到我卡粉嘅，因為我都即係之前都試過，我上咗去再上粉底啦，都 OK 嘅效果。咁呢個 B5 嘅精華啦，擠出嚟你見到咧，少少黏度輕微嘅啫。咁你見到推開咧係容易推開嘅，都係容易吸收嘅。要揀呢一種嘅精華咯，容易推開、容易吸收，咁就唔會話令到塊面咧形成一個好即係膠住嘅膜啦。咁如果有咁嘅情況，就會相對容易卡粉啦。好啦，另外一款咧，而家都好興嘅係一個 bubble mask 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泡泡嘅 mask，咁呢一款咧 bubble mask 咧係屬於保濕嘅，好處就係因為佢係泡泡嘅狀態啦，咁令到皮膚係更快吸收，更加容易吸收嘅。好啦，擠出嚟咧其實係泡泡質地啦咁樣，咁你可以咧就放喺塊面上面咧打圈啦。其實佢呢一種咧係屬於保濕嘅 mask，即係好似等於敷咗個面膜咁樣。咁令到皮膚嘅水分咧就更加高，上底妝咧其實都會貼面啲嘅，但係咧你必須要推勻佢啦。咁其實都係大概用分零鐘度啦，咁打圈咧就佢會慢慢咧融合皮膚入邊嘅。咁我通常我都會唔好嘥啦，搽埋條頸啦。另外一種方法啦，除咗用手推之外咧，你都可以用翻啲化妝棉啦，將佢推落去。咁好處就係咧，當你個化妝棉吸咗少少呢一個保濕嘅 mask 咧，都會後續你再上粉底咧都會貼面啲嘅。例如你噴少少泡落去呢一個 sponge 度啦，你可以咁樣打圈。
咁你會見到皮膚咧就有啲光澤感啦，同埋摸落去咧係少少彈性嘅，少少黏，唔係話好黏嘅。最緊要係輕微啦，咁都 OK 嘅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咧就上翻 makeup base 啦，跟住就上 foundation 啦。咁我都係用翻同一個化妝 pot 啦，擠少少嘅 base。OK， 咁呢個 base 有埋防曬，咁一次過做埋啦。防曬加 makeup base。OK， 全面推開佢嘅。咁由於呢個 base 咧都有啲 tune up 嘅效果，所以搽完之後咧，你會見到白淨少少嘅。咁由於頭先我保濕咧都做得好夠喎，所以你會見到咧依然保持到一個光澤嘅感覺。第二個錯誤咧就係粉底搽得太厚啦，因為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啊朝頭早要快速啊嘛，咁佢就會攞好多粉底就即刻印上塊面度，諗住就可以一次過做埋遮瑕嘅效果。咁但係咧往往咧如果你40+搽得太厚嘅話咧，會出現個問題咧就會有卡粉啦，同埋會令到啲幼紋更加明顯嘅。咁你可以幻想到個粉底越厚嘅話，咁即係話令到佢個紋嘅紋理啦係會明顯咗好多。因為咧當個粉底堆疊得太厚嘅時候，尤其是加埋我哋個表情喐動啦，其實會令到個粉咧一路推嘅時候咧，就真係會卡咗一條條嘅皺紋出嚟，咁就會太明顯啦。咁通常咧我都會建議咧就係少量加上去，就唔好一次過落太多啦。咁我都明白有時諗住一次過落太多快啊嘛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要一個比較精緻嘅底妝咧，必須要注意呢一點啦。同埋我發現一樣嘢咧，好多時有時一啲 cushion 啦，入邊包咗呢一個 pot 嘅。咁其實咧佢係好方便啦，係咪？即係攞粉底印上去。咁但係咧有時我就發現咧，如果嗰個粉底本身比較厚身，你用呢個 pot 再印咧，其實令到你個底妝更厚嘅。咁就係我之前就話我買咗個 cushion 翻嚟，我就覺得咦佢有啲厚喎，同埋因為太厚嘅關係咧，令到我隔咗幾個鐘咧，佢就開始喺鼻翼位咧出現卡粉嘅情況。咁最初我真係覺得啊，會唔會呢個粉底可能真係唔係太啱咧？因為我係用緊同一個方法，可能唔同嘅粉底上。之前嗰個牌子係 OK， 而家呢個牌子好似唔係太 OK。咁正想放棄佢之際咧，咁我就即係諗下，不如試下一啲唔同嘅手法上，睇下會唔會都可以用得翻啦。因為都唔想浪費咗個 cushion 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就唔用佢入邊個 pot 啦，咁我就用翻化妝掃上。哇，個效果好好多。用化妝掃上咧，自然啲，同埋咧我就冇再有卡粉嘅情況出現。所以有時咧，可能調節一下化妝嘅手法咧，都可以拯救到你嘅 foundation。今次咧，我就會用一支細嘅粉底掃啦。咁就喺個 cushion 度攞啲粉底，跟住咧就搽落去塊面上邊。咁通常我都會首先搽喺面啦，兩邊比較大嘅位置啦，跟住就慢慢向外推開，慢慢 spread 開佢啦。啱啱我提及過咧，就係佢個粉底咧去到我鼻翼呢個位置咧，好容易卡粉，咁所以我就會用個掃咧就咁樣推翻勻啲同薄啲。咁你見到呢個粉底咧嘅效果咧，其實咧佢係會薄好多啦，同埋自然啲嘅。我寧願咁樣薄上一層，跟住咧再睇下邊啲位置唔夠咧，可能用遮瑕液啦，再局部去做一個遮瑕嘅動作。好啦，跟住之後我會再睇下邊啲位置咧，再想做少遮瑕。例如你見到我其實好多時就係側邊嘅色斑問題啦，咁我呢啲位置咧，可能我局部再做少少遮瑕咧，咁就 OK 咯。跟住咧就下一步咧做遮瑕啦，我就會選擇用遮瑕液，跟住咧我會點喺一啲我需要遮嘅部位啦，輕輕按壓佢。但係咧，當然我哋最好唔好真係用手指，因為手指咧有溫度咧，好多時就會令到個遮瑕膏咧溶咗，遮唔到。數遮就會好好多嘅，最緊要用啱嗰個頭啦，圓身少少會好遮啲，尤其是遮呢啲斑嘅位置。跟住亦都係輕拍。
咁相對呢個遮瑕咧都會比較自然啲。錯誤3，全面做定妝。其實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未必真係需要全面上定妝粉嘅。咁你可以局部啦，例如 T 字位上啦，因為夏天都明白會比較容易出油啦。咁你可以 T 字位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40+皮膚，但係都係偏油性嘅話咧，你可以全面薄上一層定妝粉，但係就唔好太厚。你可以選擇用化妝掃上啦，會比較自然啲，同埋冇咁厚重嘅。跟住 T 字位咧，再用化妝泡咧印嗰個定妝粉上去，咁佢就會令到個 T 字位冇咁容易出油噶啦。咁我用呢一種化妝掃比較鬆啲嘅頭啦，咁咧佢咧就可以輕輕咁樣將個定妝粉上喺塊面上邊。用掃上亦都有個好處嘅，尤其是我遮瑕嘅部分啦，有時咧如果你握得太大力嘅話咧，比較容易將個遮瑕膏推走嘅。咁我就用呢一種咧比較鬆啲嘅頭啦，將個定妝粉放落去，佢冇咁容易擦走我嘅遮瑕膏嘅。咁你記住咧，我哋搽嘅時候咧都係點嘅方法放一個定妝粉上去嘅。由於我用掃上啦，咁所以你見到皮膚都依然保持到一個光澤感啦，唔會話太乾嘅。令佢完成咗個底妝咧，你就可以再用保濕水咧喺上面再噴多一層。咁你會見到皮膚水潤度咧又會出翻嚟㗎啦。大家記住噴呢個保濕水咧，唔需要太近噴，太近噴咧佢會集中太多水，會溶咗個妝嘅反而。咁我哋咧就係一個手臂嘅距離，輕輕噴一層，等佢吸收，再噴多層。咁你個妝咧就會保持到個水分喺度啦，但係亦都唔會令到你話溶咗妝啊，或者係太濕啊咁樣嘅。最緊要皮膚望落去保持到一個水潤同光澤嘅效果。我自己好中意咧，就將頭先個 spray 啦倒落個樽仔度，跟住咧帶出街，間唔中咧我需要保濕就噴啦。咁個效果咧就會係 keep 到咧，令你皮膚每一日咧都望落去有個光亮嘅感覺。光澤咧係對40+皮膚係非常重要，有光澤感咧，令到你望落去咧係後生啲嘅。今日嘅短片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如果大家對1對1個人化妝班有興趣嘅話咧，亦都可以片下揾到我聯絡資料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